今日我哋有本會嘅牧師朱禮賢牧師為我哋證道，證道嘅題目係謙卑的見證。經文記載喺哥林多前書1章18至25節，大家可以翻開手上面嘅聖經，或者兩面嘅熒光幕都會打出嚟。哥林多前書1章18節。因為十字架的道理，在那滅亡的人為愚拙，在我們得救的人卻為神的大能。就如經上所記，我要滅絕智慧人的智慧，廢棄聰明人的聰明。智慧人在哪裏？文士在哪裏？這世上的辯士在哪裏？神豈不是叫這世上的智慧變成愚拙嗎？世人憑自己的智慧，既不認識神，神就樂意用人所當作愚拙的道理，拯救那些信的人。這就是神的智慧了。猶太人是要神蹟，希臘人是要求智慧，我們卻是傳釘十字架的基督，在猶太人為絆腳石，在外邦人為愚拙。第24節，但在那蒙召的，無論是猶太人、希臘人，基督總為神的能力，神的智慧，因神的愚拙總比人智慧，神的軟弱總比人強壯。今日讀畢，恭請朱牧師。各位弟兄姊妹早晨。今日我哋繼續講呢個哥林多前書啦。因為我哋嘅年題係即係咩啊？係咪啊？記唔記得？係啦，門徒訓練生活見證啊！今日我哋會繼續講生活見證。生活見證咩意思啊？就係咧話我哋咧要為耶穌做見證，成為耶穌嘅見證人。就好似啲法庭裏邊咧審理一啲案件嘅時候咧，其實有時咧需要傳召一啲咧證人出嚟嘅，傳召啲證人，然後咧即係希望佢哋咧去證明個當事人究竟有冇犯法，有冇做某啲事情。所以咧證人所講嘅事情啊，其實個目的啊或者個焦點唔喺佢自己身上嘅，係喺個當事人身上啊嘛。係嘛？即係見證人嘅講嘢嗰個目標啊，係喺嗰個當事人身上。所以同樣道理啦，如果我哋作為一個基督徒，我哋要成為耶穌嘅見證嘅話咧，我哋所講嘅嘢或者我所做嘅嘢，其實嗰個焦點啊係放喺耶穌度，唔係放喺我哋身上。記住啊，我哋做見證個焦點咧係放喺耶穌度，唔係放喺我哋度。所以咧一個成功嘅見證啊，一個所謂成功嘅見證，係當人哋聽完我哋所講嘅嘢，或者見完我哋所做嘅嘢，佢哋嘅焦點咧就會去咗耶穌嗰度，咁先為之成功嘛。失敗嘅見證就係相反啊，失敗就係咧你做完啲嘢，或者你講完啲嘢，人哋嘅焦點咧係喺你度嘅，喺我哋度嘅。你嗰人做完啲嘢或者講完啲嘢之後，人哋嘅焦點我覺得哇，你好叻啊，你好勁啊，你好醒啊，你好努力啊，咁樣，咁就失敗咗啦。咁你係做唔到見證嘅喎。今日我哋講啦，個講題係講我哋做呢個謙卑嘅見證啊嘛，即係話意思就係我哋要通過謙卑呢個咁嘅品格嚟證明耶穌係真嘅，用謙卑嘅品格咧嚟榮耀耶穌嘅，用謙卑咧令到人哋咧吸引人哋咧去認識耶穌，去相信耶穌嘅。所以如果有一日你身邊有個朋友同你講，哇！邊個啊？你真係為人好謙卑喎，咁樣你點回應好啊？咁樣你點同佢講啊？咁樣咁你話可以咁樣講嘅，你話感謝主啊！真係耶穌改變我㗎，係耶穌咧令我知道我嘅限制，令到耶穌咧令到我知道我嘅長處，耶穌咧令到我咧唔會驕傲，唔會自卑。
耶穌係我好榜樣，耶穌改變我，耶穌讓我知道咧點樣成為一個咧謙卑嘅人。嗱，你講完呢啲咧，咁樣你朋友聽完之後咧，佢其實係個焦點咧就會想知道耶穌點改變你噶喎。哇！乜耶穌咁犀利嘅咩？佢將你咁大改變嘅咩？乜你原來俾耶穌咁大嘅影響嘅咩？咁佢會追問你啦。咁耶穌點樣令到你謙卑啊？或者耶穌有咩能力去令到你謙卑啊？咁樣，所以個焦點就會去咗耶穌度喎。係啦，所以大家記住，我哋就要將人帶到耶穌面前，就係咁啦。通過我哋嘅見證，通過我哋一啲嘅所做嘅嘢。如果一個人咧唔識得謙卑嘅話咧，其實佢就好容易咧徘徊喺兩個極端之間嘅，就係一邊咧就係佢一係好驕傲，一係就好自卑。但係咧呢兩個極端好特別嘅，呢兩個極端咧又好似孖生仔咁啊。其實好多時係同時出現嘅，即係驕傲嘅人嘅骨子裏咧就可能係好自卑嘅，自卑嘅人骨子裏咧其實佢可能係好驕傲嘅。好得意嘅喎，呢兩個即係極端咧會擺嚟擺去，但係好似黐埋一齊咁啊！但無論係驕傲又好或者自卑都好咧，其實佢最終呢種人其實就係自我中心嘅人。越驕傲嘅人咧就越自我中心，越自卑嘅人都一樣噶，其實係自我中心噶。所以呢兩種人係自我中心嘅人，謙卑唔同，謙卑唔係自我中心。耶穌嚟到。耶穌對我哋嚟講咧，最大嘅一個改變就係將我哋由一個咧自我中心嘅人變成為一個以耶穌為中心嘅人。即係當我哋信咗耶穌之後，我哋除咗宣認耶穌係我哋嘅救主之外咧，其實我哋仲宣認咗另一個即係另一樣嘢嘅，就係耶穌係我哋生命嘅主啊嘛。生命嘅主就係咧，當我哋信咗耶穌嗰一刻，由嗰一刻開始，我哋嘅生命係由耶穌話事嘅。我哋將生命嘅主權交俾耶穌嘅手上。所以有啲人咁樣講，咁樣形容嘅就係話咧，當我哋信咗耶穌嗰一刻，其實我哋已經進行咗一個非常正直嘅行動，就係將你嘅主權交出。一個主權移交嘅儀式已經喺你一信耶穌嗰一刻咧做咗啦。你交出你自己嘅主權啊嘛，由耶穌話事啊嘛。所以有啲人咧會用呢幅圖嚟表達噶。以前就係你自己坐喺嗰個王座嗰度個寶座度，你信咗耶穌之後，就係耶穌坐喺度啦。耶穌帶住你啦，帶住你。當然啦，呢個咧我哋所講嘅主權移交嘅儀式咧，其實多數都唔係好順利嘅，好多時都係拖拖拉拉嘅。有時候交咗啲出去，有時候想自己攞翻，有時候想自己話事，有啲咧又想耶穌話事，有啲某啲範疇我話想自己揸主意，有啲嘢咧我自己揸唔到主意嗰啲咧，就交俾耶穌嘅。好多時係咁樣嘅。有啲人係仲得意嘅，好似同耶穌傾掂數嘅，即係嗰個即係交接儀式咧，已經講好咗噶啦。幾時係耶穌話事，幾時係自己話事嘅，即係好似今日咁樣主日嘛。今日主日咧一定係耶穌話事嘅，冇得傾嘅。今日主日，所以咧我今日咧成日都係交俾耶穌啦。耶穌，我今日侍奉你嘅，整天都係侍奉你嘅咁樣。咁咧，但係去到聽日就唔係啦。耶穌，你唞下啦，你攰啦，忙咗成日。星期一開始就係我自己話事啦，因為我要翻工啊。耶穌去翻工個場景好唔同嘅，唔喺教會裏邊啊。翻工裏邊咧，即係好似如羊入咗狼群咁啊。嗰班同事啊，唔係嘅人咁笨噶嘛。我翻到去咧要搏殺噶嘛，我有時要講大話噶嘛，有時要同啲同事爭上位噶。嗰陣時咧就唔可以耶穌話事噶啦，就要自己話事噶咯，就係咁樣。但係呢啲情況係唔理想噶，所以我哋需要咧不斷咁提醒自己。耶穌既然係我哋生命嘅主，萬事所有事情都要以耶穌為先嘅。我哋要以耶穌為個榜樣啊，去決定我哋每一日每一刻嗰啲生活係點啊嘛。一啲唔容易嘅，一點都唔容易啊！因為你要時時刻刻都咁做，你成日要，其實你成日提醒自己，因為你好容易
就自我中心啦。你好容易想自己話事嘅，所以不斷努力咯。我哋永遠都去唔到完全嘅境界，所以我哋每一日咧都要努力。喺哥林多教會裏邊嘅信徒都一樣，同我哋一樣嘅。其實佢哋都未能夠完全咧將個主權去交出，未能夠咧讓耶穌完全去話事。我哋或者可以咁樣講添，其實佢哋呢班信徒咧，甚至乎咧係可能連一半嘅話事權咧都冇交出，所以先導致佢哋會點啊？分黨分派啊嘛。上次講佢哋分咗係保羅派、彼得派、阿波羅派，分黨分派，佢哋先要認叻嘛，自我中心，所以佢哋好認叻。如果我哋話有個人咧，佢唔謙卑咧，我哋多數都咧認為咧佢係認叻嘅人嚟嘅，即係好少話佢係一個自卑嘅人啦。我哋通常都會話佢係一個好認叻嘅人。喺哥林多教會裏邊咧，好多信徒都唔謙卑嘅，佢哋成日認叻，佢哋嘅生命咧冇被耶穌去改變。或者你會咁樣諗啦，既然呢班信徒啦成日都咁認叻，係咪因為佢真係好叻啊？因為佢哋好醒啊，好勁啊，所以佢哋好認叻啊。事實又未必係咁嘅。其實你可能喺人生經歷都會知嘅，有啲人好認叻，嗰啲人咧實際上未必好叻嘅。所以保羅喺第26節嗰度，佢講得好清楚，佢話：弟兄們，可見你們蒙召嘅，按照肉體有智慧的不多，有能力嘅不多，有尊貴的也不多。喺哥林多教會裏邊，的確係有啲人好叻，有啲人好有錢，有啲人好有能力，但係唔多嘅。因為保羅話係唔多㗎，喺整體嚟講咧，佢哋唔叻㗎。所以保羅喺度用咗3個重複嘅形容詞，強調佢哋啊，有智慧嘅又唔多，有能力嘅又唔多，有錢有尊貴榮耀嘅又唔多。所以佢哋係點啊？一般貨仔嚟嘅，普通人嚟嘅啫。其實唔值得驕傲㗎，但係佢哋係認叻喎。但佢哋中意認叻喎，正正係因為佢哋驕傲同埋認叻，所以佢哋唔明白一樣嘢，就係唔明白十字架嘅道理啊。所以保羅喺第18節咁講，佢話：因為十字架嘅道理，在那滅亡嘅人為愚拙，在我們得救嘅人卻為神嘅大能。保羅又講啦，喺滅亡嘅人眼中，十字架嘅道理係愚拙嘅。滅亡嘅人即係話唔信耶穌嘅人。其實咧，保羅喺度講得好大膽噶，好直接咁講，佢話唔信耶穌嘅人咪滅亡嘅人咯，即係唔信耶穌嘅人就係落地獄嘅人咯，一啲都唔留情面嘅。嗱，當然啦，當我哋喺人際關係嘅時候，即係社交嘅時候，當見到一啲唔信耶穌嘅人，我哋唔會咁講，你係咪死緊嘅人咯？你唔會咁講啊？你係落地獄嘅人咯？你唔會咁樣講噶。即係如果你咁樣話佢哋咧，其實你唔使傾偈噶啦嚇。所以保羅咧其實唔係咁樣，因為保羅係對住一班咧信咗嘅人講嘢，佢對住一班信徒講，所以比較直接啲啊，可以直接啲對住自己弟兄姊妹講啦，講得好直接。唔信耶穌嘅人就係滅亡嘅人，唔明白十字架道理嘅人就係會滅亡嘅人。直接咁講，二來就係咧，佢想提醒呢班咁多嘅信徒啊，你哋口口聲稱話自己信咗耶穌，但係你哋卻唔明白十字架嘅道理，咁你同嗰班滅亡嘅人有咩分別啊？係嘛？你明明話只信耶穌啊，但係你原來唔明白十字架嘅道理，所以你仍然自我中心吓，你仍然唔懂得去謙卑，咁你同嗰班滅亡嘅人一樣冇分別。保羅就想強調呢一點啊，提醒佢哋啊，你哋究竟係咪得救嘅人嚟㗎，定係滅亡嘅人嚟㗎？咁咩係十字架嘅道理啊？保羅喺度咁講，佢話喺得救嘅人眼中，十字架嘅道理就係神嘅能力、神嘅智慧。呢種智慧係超越咗我哋想象嘅。如果係單靠我哋人嘅智慧咧，係唔會明白㗎。唯有係神親自向我哋說話，係神親自解說㗎嘛，話俾我哋知，解釋俾我哋知道，我哋先會明白㗎嘛，我哋先會好驚訝咁樣吓，
原來咁噶，神嘅智慧原來咁樣，原來神嘅拯救嘅行動係咁樣噶，係神親自話俾我哋知噶，係耶穌講解我哋知，我哋先會明白噶。所以我哋有時會咁樣形容基督教嘅。基督教係一個咩宗教？係一個啟示嘅宗教，係一個由上而下嘅宗教嚟嘅。即係話咧，呢個宗教嘅所有內容，信仰嘅所有內容咧，都係由神親自話俾我哋知道嘅。神做過啲咩？係神親自同我哋講，俾我哋知道。我哋要點樣敬拜呢個神？係神話俾我哋知噶。如果唔係，我哋唔識敬拜佢噶。相反啦，如果嗰個宗教係人所創造咧，就唔同噶咯，唔係咁噶咯。嗰下咧就係嗰啲宗教就唔會下下強調咧，我信嘅內容咧係神話俾佢知噶。你如果你有留意其他宗教就知，佢唔會強調話呢樣嘢係神話俾佢知嘅。呢個世界點創造嘅係由神話，即係佢哋唔會咁樣強調嘅。但係佢哋又知嘅，佢又知呢個世界點嚟嘅，但係佢唔強調嘅。即係好似喺嗰陣時咁樣，希臘神話係最盛行噶啦，或者羅馬神話咁樣，嗰啲都係人想象出嚟噶嘛。所以咧，你唔會見到記載咧話咧，希臘神啊，宙斯話俾你知咧，佢應該要點做，冇喎，唔會噶，唔需要講，因為佢中意點做就點做得噶啦。拜希臘神啊，拜羅馬神啊，咁佢哋中意點拜就點拜啦。但係基督教唔同嘅，係神親自話俾我哋知，係神讓我哋知道我哋所信嗰個神係一個點樣嘅神，所以我哋先會咁樣講咧，係講話聖經係神嘅說話啊嘛，我哋先可以咁講啊嘛。即係聖經雖然係由人所寫嘅，但係所有人佢寫嘅時候，佢都會話係由神話俾佢知，神教佢哋點寫，佢哋就點樣寫噶啦。神話啲佢應該點樣寫，佢聽咗佢哋信服就寫低啦。我哋先可以喺聖經裏邊認識神，先知道咩係十字架嘅道理啊嘛。喺得救嘅人嘅眼中裏邊，要認識十字架嘅道理，係需要人嘅謙卑、人嘅信服嘅。你要信服噶，因為人哋話俾你知噶，你要接受噶，你唔係自己諗出嚟噶嘛。你要信嘅，你要聽話嘅，所以十字架道理就好似一份禮物咁啦。人哋送俾你，我哋要接受，唔使諗咁多噶，單純咁接受一份咧嚟自神嘅禮物。唯有咁咧，你先會慢慢去明白呢份禮物嘅內容係點啊嘛。你先接受咗，先承認呢份禮物，然後你就慢慢咧去認識呢份禮物，慢慢去知多啲咩叫十字架道理。繼續去接受呢份禮物咧，呢份咧係一份咧喺世人眼中認為係愚拙嘅禮物。所以得救嘅人係需要謙卑嘅，而滅亡嘅人卻係驕傲。因為滅亡嘅人佢唔願意接受神嘅解說啊嘛，佢唔願意接受耶穌所講嘅一切啊嘛，佢唔願意耶穌話咁樣嘅，你信啦。耶穌話你死後信佢嘅有天堂噶啦。你唯有信嘅啫，但佢唔願意接受啊滅亡嘅人，佢企圖要用自己嘅智慧啊嘛，佢用自己嘅諗法咧去理解神，佢要咧用自己嘅智慧咧去創造一個完美嘅神，佢覺得耶穌咁講唔夠完美喎，一個完美嘅神應該係點㗎？佢就要諗啦，就要通過佢嘅智慧啦，所以佢嘅出發點咧係由自己出發㗎，因為咧佢要用自己嘅角度去構想。去思想呢個神係點樣，佢要用自己嘅智慧妄想，其實用妄想用自己嘅智慧去認識神，甚至乎咧係控制神。因為當你嘅智慧可以用單憑你嘅智慧去理解到神咧，其實你咪可以控制佢咯，好似你控制其他人一樣啫嘛。當你嘅智慧高過其他人，你咪可以控制佢咯。你知道佢諗咩啦？你咪知道預測到佢做啲咩咯，然後你咪控制佢咯。你對人就係咁啦，如果你對神都係咁，你就會控制到神咯。你知道呢個神原來係咁樣嘅，咁我預測佢行為，咁我咪控制到佢咯。
但係咁樣做咧，最終係失敗，因為人嘅智慧係高唔過神嘅智慧啊嘛。所以神喺第19節嗰度咁講啦，神話我要滅絕智慧人嘅智慧，廢除聰明人嘅聰明。而保羅亦都喺第20節嗰個更加咁樣補充，佢話智慧人喺邊度，文士喺邊度，世上有辯士在哪裏？神豈不是叫世上嘅智慧變為愚拙咩？所以保羅喺度大膽咁質問所有人啦，質問嗰啲哥林多嘅信徒，佢話叫晒佢哋認為世上所有最聰明嘅、最叻嘅，全部出晒嚟，睇下佢哋嘅智慧係咪真係可以同神嘅智慧比較，定高低，係咪咁犀利？但係結果係點啊？結果係神咧會將佢哋所謂嘅智慧係變做愚拙嘅。唔單止係咁，神嘅做法係仲更加去極端嘅，更加絕嘅。佢話神係唔會用人心目中所用嘅智慧去做事，神相反係用人心裏邊覺得好蠢嗰啲嘢，好愚拙嘅行為去做事。所以喺第廿一節嗰度咁講嘅話，世人如果憑自己嘅智慧既唔認識神，神就樂意用人所當作最愚拙嘅道理去拯救一啲人，呢個就係神嘅智慧啦。所以神嘅做法係同人嘅諗法係完全相反嘅，完全反轉嘅。所以滅亡嘅人咧，以為可以靠自己嘅智慧得救啊，或者可以希望咧，神係用世人嘅標準去救佢哋啊，呢個妄想嚟噶。神嘅做法係相反嘅，神係用咧喺人嘅標準非常愚拙嗰啲道理，神就係用嗰啲非常愚拙嘅道理咧，去拯救嗰啲相信呢啲愚拙道理嘅人。所以呢班人係咩人啊？呢班人咧喺世人眼中就係一班愚拙嘅人嚟嘅。竟然世界有一班人咧，竟然去相信一啲咁愚拙嘅道理，你諗下嗰班人係咪愚拙啊？所以咧，你難怪會有時聽到啲人會講啲基督徒係蠢嘅，係愚拙嘅，係傻嘅，竟然去信耶穌，係傻傻地嘅。喺個世界咧，喺個世代咧，當人人都係自我中心，係為自己，係以自己出發嘅時候咧，呢班人咧竟然去講咧彼此相愛，係咪好奇怪啊？當所有人咧都係以自己為出發嘅，以自己嘅享樂、自己嘅喜好特別你所講嘅 AI 時代嘅時候，你更加要見識到啊！因為成個 AI 都係為你自己而設嘅，個 AI 咧就會慢慢去理解你係一個咩人。你去上所有嘅社交媒體都一樣噶，嗰啲社交媒體咧就會慢慢去理解你嘅行為、你嘅思想，然後當你每一次上嗰啲媒體咧，佢就俾相關嘅資料你睇噶嘛。你有冇咁嘅經驗啊？你應該有噶。當你喺嗰個社交媒體度或者一啲搜尋儀器嗰度咧，你 search 下我想去日本旅行，咁 search 完之後咧，你往後咧去到嗰啲社交媒體咧，就成堆嗰啲日本資料俾晒你啦。或者我想咧睇下啲咧追星嘅某個明星嘅嘢，跟住佢之後就出晒所有嗰啲明星嘅嘢，全部為你而設噶嘛。所以呢個世界就係為你而設咯。你久而久之，你就覺得成個世界會為你而轉咯。你如果睇得多嗰啲咁嘅社交媒體嘅新聞咧，你就以為我睇嘅嘢就係最重要嘅嘢啦。我明明追緊呢個明星噶，跟住咧，哇！成個社交媒體都係佢嘅新聞，咁佢唔係最紅咯？其實你俾呃緊自己嘅，係你自己以為啊嘛，因為嗰個 AI 就將嗰啲資料俾晒你啊嘛，咁你就活喺自己世界度啦。你以為呢個明星係最好，跟住我追佢咧最有眼光，其實出到去咧，你問人咧，人哋唔知喎，唔識噶喎。你永遠咧就係會活喺自己嘅世界度啦。所以當人變到咁嘅時候咧，然後有一班人咧話唔係啊，我哋要彼此相愛㗎，我哋為下其他人着想。咁你呢班咪傻咯？我哋要柔和謙卑嘅，咁呢班咪一班愚拙嘅人咯。你話如果咧神用人嘅標準去拯救我哋，你覺得神係會點拯救我哋咧？如果要用人嘅標準，我先講咁樣，
睇下換個角度啊！如果神唔用嗰啲愚拙方法，神係用一啲人嘅標準，喺呢班咁嘅哥林多信徒眼中咧，其實佢所要嘅人嘅標準係咩啊？喺第22節嗰度有講，佢話猶太人係要神蹟，希臘人係求智慧，即係話呢個係佢當時啲人咧普遍嘅諗法。猶太人因為佢過去嘅歷史，喺過去佢哋嘅民族嘅歷史裏邊，神做過好多神蹟去拯救佢哋。喺摩西時代開始，神已經咧即係帶佢哋出埃及，用10災去對付埃及人，又幫佢哋分開個紅海。其實好多神蹟㗎。神將咧嗰個應許之地賜俾猶太人啊。喺當中咧，神用咗好多神蹟奇事去幫助佢哋打仗，去得到嗰塊地。神用呢啲證實咗神係一個獨一真神。所以當耶穌嚟到嘅時候咧，嗰班猶太人咧就好期望耶穌咧去行更多偉大嘅神蹟㗎。佢好期望啊，耶穌去做返舊約時代神所做嘅神蹟。佢唔係好希望咧耶穌去講鬼醫病嘅，即係因為呢啲唔係佢哋預計嘅，因為講鬼醫病係咧去幫一啲弱勢社群嘅人嘛。猶太人唔係咁着重呢啲嘢，猶太人係想咧耶穌去行神蹟咧係打贏嗰啲羅馬人啊嘛，去推翻羅馬政府啊嘛，係行嗰啲神蹟嘛，行嗰啲好勁啊！去幫佢哋打仗嗰啲神蹟，因為以前咧神就幫佢哋打過仗啊嘛，所以佢希望耶穌做翻嘛。呢個就係猶太人嘅標準啦，佢哋對神嗰種期望啦。嗱，至於希臘人又唔同啦，希臘人咧係班咧即係對智慧咧好追求嘅純上智慧嘅人咧，佢係好中意一啲咧討論啲哲學嘅嘢嘅，佢中意討論一啲形而上嘅知識嘅。所以希臘裏邊咧佢嘅歷史裏邊出咗好多偉大嗰啲哲學家嘅，即係蘇格拉底啊、柏拉圖啊、亞里士多德啊嗰啲，全部都好偉大。嗰啲哲學咧，去到今時今日都仲影響我哋嘅世界嘅。嗱，佢哋嘅哲學個思想嘅核心咧，有個大致上有個可以咁樣理解佢哋嘅諗法就係咁嘅。佢哋覺得咧靈魂係完美嘅，形而上啊嘛。所以靈魂係屬於形而上嘅嘢，而個肉體係次要嘅。佢覺得人嘅終極目標咧就係咧擺脫咗個肉身嘅限制，淨係得返靈魂嘅存在咧，嗰個境界就為之最完美嘅。呢啲係嗰啲希臘人嘅諗法嚟嘅，嗰啲哲學家。所以當希臘人知道耶穌嘅拯救方式咧，佢哋好驚訝嘅，難以接受。因為保羅點講？保羅話耶穌係從死裏復活。嗰種復活唔止係靈魂復活，係肉體復活。所以當希臘人佢哋聽到保羅咁講嘅時候，佢就嘲笑保羅咯。佢話：你所傳嘅道理真係好笑啦，因為當中提到肉體復活啊嘛。喺希臘人嘅眼中咧，肉體係次要噶嘛，唔完美嘅嘢嚟噶嘛，而且肉體係有限制啊嘛，係限制個靈魂啊嘛，個靈魂唔可以周圍去啊嘛，因為一個肉體限制啊嘛。所以冇理由咁樣噶，喺佢哋嘅心目中咧，神唔應該咁樣拯救噶。神嘅拯救應該淨係限於靈魂嘅，唔應該連個肉體都要復活噶。呢個就係嗰陣時嘅人標準啦。所以聽到保羅講所傳嘅福音就係咁話，耶穌復活，連個肉體都復活，個肉體冇用嘅嘢嚟嘅，點解你要佢都復活啦？咁樣。所以喺呢啲人嘅標準影響下，喺猶太人要神蹟，希臘人要智慧，呢啲思想影響下咧，十字架道理咧就係愚拙噶啦。唔信嘅人就係咁啊，自我中心啊，佢堅持自己嘅想法啊，佢認為咧神都要掌握人嘅智慧，係啦，佢要神咧都有人嗰種智慧。佢要神咧都要行神蹟，如果個神唔行嗰啲神蹟啊，即係打仗嗰啲啊，好偉大嗰啲啊，驚天動地嘅神蹟啊，如果唔行嗰啲就唔係真正嘅拯救啦。所以佢哋拒絕，
佢哋唔信耶穌啊，佢係拒絕呢個十字架道理啦，所以佢哋成為咗個滅亡嘅人啦。個情況就係咁啦。哥林多信徒都係咁喎，佢哋雖然信咗耶穌啫，但係原來佢哋骨子裏邊啊，都受呢啲思想影響嘅，形成咗佢哋驕傲咯，佢哋自我中心咯，佢哋其實仍然心裏邊有一種渴望咧，就係話咧，希望耶穌嗰種拯救係符合佢哋嘅要求啊。佢哋雖然信咗耶穌啊，但係佢哋仍然受呢啲思想影響。上次講啦，佢哋受咗啲商業世界嘅思想影響，但係唔止咁樣，佢仲受到呢啲神蹟、智慧、人嘅智慧嗰種影響啦。所以佢哋希望有神蹟，亦都希望有人嘅智慧。佢哋要有神蹟，要咩神蹟啊？即係話佢哋想要有神嘅能力啊！佢希望咧，神通過佢哋咧施行神蹟啊！佢哋希望咁做，希望延續耶穌所做嘅嘢。佢希望再見到神蹟，即係話佢哋希望咧追求嗰啲屬靈恩賜。所以你繼續睇落去咧，繼續睇落去哥林多前書咧，就知道呢個問題啦。佢哋不斷追求屬靈恩賜，而且佢哋會因為呢啲屬靈恩賜咧而驕傲。本身呢啲屬靈恩賜咧，上帝賜俾佢哋咧，係要佢哋咧去彼此服侍噶嘛，互相配搭噶嘛，應該咁樣噶嘛。因為大家有唔同嘅能力，大家有唔同嘅才幹，喺個群體度就係要互相配搭。但係如果當佢哋只顧認叻嘅時候，呢啲屬靈恩賜就係成為佢哋分黨分派嘅緣由啦。佢哋就會分裂啦。佢哋唔係要互相配合，相反係互相認叻。所以咧，跟住落嚟咧，喺哥林多前書嘅呢個後邊嘅部分咧，保羅就要處理佢哋呢個問題啦，關於屬靈恩賜問題。另外佢哋就要人嘅智慧喎，即係話咧，佢哋話咧，佢仍然覺得靈魂係最重要噶。雖然佢相信咗耶穌，佢知道將來會復活，但係佢骨子裏咧仍然覺得靈魂係最重要，肉體係次要嘅。導致佢哋嘅思想諗法就會覺得靈魂同肉體係二分法，兩樣嘢分開啦，開始分割啦。靈魂同肉身係分割，導致佢哋咧淨係珍惜重視靈魂，個肉體咧又可以任意而為嘅喎，因為冇影響啊嘛。靈魂同肉體係分開嘅，所以呢個思想構成好多個問題啊。其中一個問題我哋下禮拜會講嘅就係個淫亂嘅問題啊。因為肉體唔重要嘛，所以淫亂都冇問題啦。因為將來個肉體都冇用噶啦，所以佢哋覺得淫亂，而家淫亂係冇影響嘅，冇影響佢哋得救嘅。因為最緊要咧個靈魂冇受污染啊，因為佢哋將呢兩樣嘢分開咗嘛。但係喺我哋信仰係兩樣嘢黐埋噶嘛。當你肉體受污染，你靈魂都受污染嘛。呢個係我哋信仰嚟噶嘛。但係嗰班人受到希臘文化影響咧，就會將呢兩樣嘢分開啦。佢哋仍然係追求一啲形而上嘅哲學，影響咗佢哋，亦都係咁樣影響咗佢哋。佢哋會以為自己係最有智慧嘅，以為自己提倡嗰啲想法、嗰啲學說係最好嘅。因為一講智慧、一講形而上嘅一啲咁嘅哲學嘅話咧，就好多唔同嘅學說噶啦，講咩都得噶，你講得通就得噶啦，大家都可以冇衝突噶，咁啊變咗你咪越嚟分開咯，亦都係一個分黨分派嘅情況出現啦，又互相競爭啦，即係好似頭先所講嗰幾個最出名嘅哲學家柏拉圖啊、亞里士多德，其實佢哋對於哲學嘅諗法係可以完全相反喎，所以先形成咗幾個學說啊嘛，咁啊互相去爭鬥啊嘛。當其時嘅哥林多信徒就受到呢啲影響啦，受到神蹟同埋人嘅智慧影響。咁我就想問下大家啦，香港嘅信徒又會受到咩影響呢？受到咩思想影響咗我哋呢？令到我哋嗰個信仰上呢有啲雜質啊。嗱，我哋
同樣會受商業思想影響啦。我上次講過啦，我哋會受到商業思想影響。另一樣嘢我哋會受到影響嘅就係民間嘅宗教影響。我哋會深受呢個民間宗教影響。我哋雖然信咗耶穌，其實不知不覺㗎。你有時唔會點樣諗咧，其實你都受到嗰啲民間宗教影響咗你嘅。我哋可能會咁樣諗嘅，即係拜偶像就要燒豬嘛，燒雞嘛。咁拜耶和華神係咪燒咩啊？燒羊燒牛啊嘛，咪差唔多咯，都係燒啲嘢嘅，不過動物唔同咗啫，都係要獻祭嘅。有啲人會咁諗噶，大家都要獻祭啊嘛。但係唔好忘記喎，我哋所拜嘅神咧，想要我哋獻嘅係咩祭喎？再唔係呢啲動物祭啦，而係人嘅活祭啊嘛。耶穌想我哋獻上我哋自己啊嘛，成為活祭啊嘛。另外我哋要留意嘅就係咧，民間宗教亦都對我哋影響咧，就係其中一影響我哋對神嘅態度啊。民間宗教對我哋影響嘅就係話有事先揾神咯，冇事就唔使揾佢噶啦。多數嘅人咧去寺廟度拜神咧祈福咧，就係有事嘅時候啦。冇事嘅時候多數都唔去噶，係咁嘅喎。你有嘢要求，咪入去寺廟度求咯。一定係有嘢嘅，有嘢求嘅，無事不登三寶殿嘅嚇。你冇事冇幹唔會入去噶。所以咧，嗰啲即係廟祝嗰啲人咧就好醒嘅，所以佢哋發明咗一樣嘢啦，發明咗一個叫犯太歲嘅嘢。所以年年都有人犯太歲嘅，所以年年都要有人入去寺廟度化太歲咯。佢就要用呢樣嘢嘛，維持個人流啊嘛。如果唔係冇人嚟，如果冇事冇幹，個個都唔嚟嘅話，咁咪天下太平，咁啊成個禮拜冇人咧。但係唔係話而家犯太歲啦，12個生肖總有幾個犯太歲嘅，所以咧總有啲人一定要嚟呢度嘅，即係保持個香火鼎盛，一定掂嘅。所以如果我哋帶住個思想咧去敬拜耶穌嘅時候，就大鑊噶啦。你諗下，你有困難，你頭暈身㷫先去祈禱揾神，先揾耶穌。當你有困難嘅時候咧，你就要顧住啦。我要個個禮拜都要返教會啊，因為希望咧耶穌幫我，希望咧耶穌咧施行佢嘅憐憫去幫我。但的確係咁喎，但耶穌又的確好憐憫喎。見到好多咧即係有事先返教會嘅人咧，耶穌又好憐憫佢哋喎，幫到佢哋喎。但係呢個思想唔正確嘅，其實雖然耶穌憐憫啫，但係我哋唔應該有呢種思想，因為呢啲太自我中心啦。你有事先返嚟，冇事就唔返啦。有事就返得勤力啲，有事咧連其他咩聚會我都嚟晒。冇事嘅時候咧，我得閒先過嚟。呢啲思想態度唔正確。民間宗教仲影響咗我哋另一個思想嘅就係我哋奉獻嘅態度。我哋奉獻嘅態度，奉獻其實係基督徒嘅本分嚟嘅，即係話咧，你無論咩情況都好，你都要奉獻，而且係恆常奉獻嘅，係有規律嘅奉獻嚟嘅。嗰個係你要按我哋而家嘅即係標準，係我哋每個月規律咁樣奉獻嘅，呢個係基本嘅奉獻啊。所以我哋應該要做好呢個基本奉獻，然後再到一啲特別嘅情況先做一啲特別嘅奉獻，例如感恩奉獻。如果我哋睇呢個我哋個奉獻風啊，你見到有好多嘅唔同嘅即係嗰啲名啦，有個叫感恩奉獻啦。其實呢個感恩奉獻係代表住我哋感謝神額外嘅恩典嘅奉獻嚟㗎。所以我哋應該係先做咗1/10嗰個基本奉獻先，然後先再做感恩奉獻。如果你連基本奉獻都冇做，卻係走去做一啲額外嘅奉獻呢，咁係點啊？咁有咩問題啊？我冇做基本啊，我基本唔做啊，但我就着額外啫。呢個就係好影響我哋對神嗰種奉獻嘅態度啊！即係原來當我哋感受到神嘅額外恩典，我先會奉獻嘅。當我嗰個月感覺唔到神有額外對我額外嘅憐憫呢，
我就唔會奉獻，因為呢個額外憐憫你多數都係神做咗一啲實質嘅嘢喺你身上，你感受到神幫助咗你，或者我祈禱一樣嘢，神幫助我解決咗，所以我做一個感恩嘅奉獻。咁呢個啱嘅，神幫我你做一個感恩奉獻，但係呢個係額外嘅，你要記住呢個額外嘅。額外嘅意思係你平時嘅做奉獻先得嘅。如果你平時冇做奉獻，單單做額外嘅感恩奉獻，即係話只有當神幫咗你嘅時候，你先奉獻。咁有咩問題啊？咁唔係好大問題咩？如果神唔係實實在在幫你嘅話，我就唔會奉獻㗎啦。咁呢個係咩奉獻態度啊？咁呢個咪就係民間信仰嗰種奉獻態度咯。佢幫咗你，你就供添香油俾佢；佢冇幫你，你咪唔添香油咯。呢個咪一種交易，甚至乎一個獎賞咯。耶穌，你今次做得好，我奉獻1000蚊俾你，咪獎賞耶穌咯。因為你平時唔奉獻啊嘛，當你感受到耶穌真係幫咗你，你先奉獻啊嘛。咁呢個就係問題咯。呢個咪一啲比較自我中心嘅問題咯，比較自我噶，自我為主啊。耶穌唔聽我講嘛，都冇聽我奉獻，即係冇聽我祈禱，佢又冇幫我。今個月我同耶穌好似冇乜關係咁樣，我感受唔到佢幫過我啲咩，我仲係咁苦。我呢個月咧又俾上司鬧，做功課做得唔好，頭頭碰着黑，耶穌都冇幫我，今個月唔奉獻住咯。到下個月啦，即係耶穌幫我，我賺多咗錢，我今個月咧耶穌幫我咧，我生意做好咗好多，所以我就感恩奉獻啦。咁嘅態度咪唔啱咯，咁咪自我中心咯。而我哋應該要做咧，係做好基本嘅奉獻先嘛。我唔係話我哋唔應該做感恩奉獻，我哋都應該做，但係我哋第一步要做嘅係做好基本嗰個十一奉獻，因為呢個基本嘅奉獻十一奉獻係已經包含咗感恩嘅成分噶啦。即係你唔好話個名冇寫感恩就唔知佢係感恩，其實基本奉獻就係包含咗感恩嘅成分。呢個感恩係超乎咗神有冇實際去俾一啲恩典你嘅，神有冇真正賜福俾你啊？喺你實際生活上咧都唔緊要噶，我都會照繼續奉獻噶，繼續奉獻啦。呢個係我哋責任啊，做基督徒嘅責任，我哋要恆常奉獻嘛。而且呢個係一個恆常嘅感恩回應，因為要回應啲咩？感恩啲咩？就係感恩咧，神拯救咗你啊嘛，十字架道理啊嘛，呢個就係十字架道理啊嘛。神拯救咗你生命嘛，賜予咗你個復活嘅生命，你永恆生命，所以你每個月都要基本做好個奉獻啊嘛，而唔係話咧嗰個月神冇真正喺我生活上賜福俾我咧，我就唔使奉獻啦。要嗰個月咧，神咧聽咗祈禱咧，我先會奉獻啦，唔係咁嘅，所以希望弟兄姊妹要明白一樣嘢。都聽落好似好複雜，我都未必講得好清楚。但係希望幫助大家去思考下，我哋奉獻嗰種態度，我哋帶住咩心去奉獻呢？呢個好緊要。係咪一啲實際嘅幫助咗你呢？你先會有奉獻嘅心呢？定係我為着耶穌已經拯救我呢件咁重要嘅事，我已經足夠令我個月呢都恆常奉獻啦？去表達我個感恩嘅心情咧。好啦，講咗好多負面嘅嘢，而家講下啲比較正面啲、積極啲。咁點做到謙卑啊？咁樣即係除咗唔好自我中心、唔好驕傲之外，咁仲可以有啲咩可以做到啊？我哋應該有啲咩心態啊？咁樣我哋睇下第4章第7節，保羅話：使你與人不同的是誰呢？你有什麼不是領受的呢？若是領受的，為何自誇？彷彿不是領受的呢？我哋嘅生命，我哋所有擁有嘅一切都係嚟自神，所有嘢都係神賜俾我哋嘅禮物嘛。如果唔係神賜俾我哋就乜都冇噶啦。
所以我哋有啲咩係可以驕傲呢？冇理由可以驕傲噶咯，冇嘢可以自誇噶咯。保羅話：我哋有咩會覺得因為我有錢就驕傲，可以睇唔起人呢？又或者因為我讀得書多，我驕傲可以睇唔起人呢？冇啊！所有嘢都係神賜俾你噶嘛。你連你嘅生命都係神賜俾你嘅，你要有呢個生命，你先可以做到其他嘢嘅。咁你有啲咩可以驕傲呢？自誇呢？所以謙卑嘅人唔會驕傲，同樣謙卑嘅人都唔會自卑嘅，因為謙卑嘅人好清楚自己擁有啲咩啊嘛，佢為自己擁有嘅嘢已經滿足啦，佢唔會因為自己唔足夠嘅嘢而自卑嘅，唔會覺得自己低人一等嘅，佢因為知道所有嘢都係神賜噶嘛，我會睇我有嘅嘢，冇嘅嘢我唔會自卑噶。神冇賜俾我啫嘛，所以謙卑嘅人應該會睇到咩？係就自己嘅長處同埋人哋嘅長處啊嘛。佢要諗到點樣去互相去配搭啊嘛。我嘅長處係要同人哋嘅長處係互相配搭、互補不足噶嘛，而唔係妒忌噶，而唔係競爭噶，係唔存在競爭噶。大家唔同嘅長處個目的就係互相幫忙啊嘛。所以謙卑人都好容易接受到自己唔完美噶，佢知道自己嘅缺點嘅，佢唔介意接受人哋幫助噶。謙卑嘅人唔介意接受人哋幫助噶。有啲人唔願意接受人哋幫助，其實某程度係唔謙卑咯。我咁講唔係話咧，即係培養大家去懶惰，好啦，我接受人哋幫助，大家幫我啦，我咩都唔得噶，我都唔得噶。唔係咁，我哋都要努力改善自己嘅缺點，但係有啲嘢係改唔到噶嘛。弟兄姊妹，你應該知噶，有啲嘢改唔到噶嘛，天生嘅嘢改唔到噶嘛，有啲嘢就算你想改，都唔係一下子改到噶嘛，可能改嘅時候都有個過程啊嘛。咁嗰個過程你咪要俾人哋去幫你咯，接受人哋幫你咯，唔需要介意咯，唔需要話自卑啊，唔好啊。唉，我生得咁偉啊，或者一定要揾人幫我去攞啲高嘅嘢，你唔需要咁諗咯。你需要諗就係我哋係互相配搭嘅，佢生得高嘅咪幫手攞啲高嘢咯，我生得矮咪抹下地下咯，互相配搭噶嘛。所以如果我哋做到咁樣，我哋一個謙卑嘅人，啲未信耶穌嘅人咪對你有好印象咯，繼而佢哋咪會對耶穌有好印象咯。所以呢個咪見證咯。你過往唔知點樣做嘅話，你而家識做嘅話，人哋咪會唔信嘅人會受到你影響咯。見到呢個人改變得咁大嘅，Chris 咧以前唔係咁嘅，好認叻嘅，而家點解咁變咗咁樣嘅？咁佢咪會有驚訝、有疑問，可能會問下你咯。不過咁，保羅都好清楚人嘅軟弱噶，佢清楚人咧係中意認叻嘅。彷彿咧，我哋嘅 DNA 裏邊咧有一種認叻嘅 DNA 嘅。你唔認叻咧，周身唔取財嘅。總會有時咧，你突然之間嗰個認叻嘅嗰種潛意識或者嗰種 DNA 咧就會出嚟啦。好想認叻啊，好想有少少俾我認下叻啦咁樣。所以保羅喺第1章31節佢咁講：誇口嘅當指着主誇口。既然我哋咁鍾意認叻，就唔該你係指住主耶穌去認叻誇口。當我哋想認叻嘅時候，就應該話係啊，好叻㗎，所有嘢都係耶穌俾我㗎，因為我信咗耶穌咯，佢賜俾我咯。當指着耶穌去誇口，你認叻唔係話我自己好叻，係耶穌令到好叻啊，係耶穌叻啊。所以第30節佢咁講，佢話神又使他耶穌成為我哋嘅智慧、公義、聖潔、救贖。信咗耶穌之後，我哋有真正嘅智慧，唔係人嗰種智慧啊！我哋有真正嘅公義、真正嘅聖潔、真正嘅救贖。所以無論我哋擁有幾多嘢都好啊，你有幾多嘢都好，我哋可以誇口嘅就係指住耶穌去誇口。我哋將當得嘅榮耀係歸翻俾耶穌，唔係歸自己。唔再自我中心啦，完全喺信服，完全信服喺耶穌嘅吩咐裏邊。我哋成為一個謙卑嘅見證。我哋低頭，我哋禱告。
耶穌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完全放低自己，放低我哋自我中心嘅諗法，我哋願意降服於你面前，將我哋嘅生命主權交俾你，完全順服喺你面前，成為一個謙卑嘅見證，讓人哋通過我哋去認識你。求主幫助我哋，以上禱告奉耶穌名求。